你好啊，我係治安哥哥啊。咁我第一次咧睇到大埔火災嘅新聞咧，係喺手機彈出嚟嘅一篇嘅英文嘅報導啦。咁我當時嘅反應係咪真㗎？燒得咁誇張？咁你知 AI 其實係可以扮得好似㗎嘛？咁但係後來唔係喎，我見到好似好多報導都出咗嚟喎。咁我開始意識到咧呢件事應該係真，心入邊覺得好震撼。咁之後我一直留意到火災嘅發展，咁啲火就燒到冚冚聲，啲居民又唔知點算，消防員亦都好辛苦，因為要不斷調動人手咁樣啦。咁整件事技術上亦係好困難、好艱難嘅，因為啲路窄啊，嗰啲最勁嗰啲嘅雲梯咧係用唔到喎。咁消防員咧只能夠喺好難嘅環境之下救火救人，咁情況係好險峻。咁我睇到一個片。咁就係有途人咧係見到啦，建築物底部咧就着咗火，咁佢哋就喺度嗌：喂，火燭啊，火燭啊！咁亦都有人喺度問：喂，有冇人報警㗎？點解冇警鐘嘅？咁我聽完之後咧，其實係令我覺得好疑惑、好混亂，好難過。咁我開始喺度問自己，其實呢件事有幾多部分係人為因素啦，人為疏忽啦，人為貪心。咁原本咧，只係一件好小嘅事，咁演變成一場咁巨大嘅災難咧，咁令我思緒好激動。咁我喺度諗，其實係咪可以避免呢一場嘅火咧？咁期間咧，我見到好多居民好彷徨咯。咁場火燒咗咁耐，但係屋企人仲喺上面，咁其實好擔心。咁消防員咧，佢冇咁大嘅危險去救人咧，咁甚至咁係殉埋職啦。咁你諗下，救人救到連自己條命都唔要，咁我心入邊係好多謝、好感激呢班嘅消防員，但係都好嬲喎。咁做咩要搞場咁火出嚟？咁我好相信一樣嘢，就係祈禱能夠改變到事情嘅。咁基督徒為人祈禱，亦都係我哋能夠做到最實際、最有用嘅事。咁有人失去咗親人，需要去安慰；有傷痛需要慢慢去撫平；有人受咗傷，可能好多後遺症，要重新適應生活。咁有好多人失去家園，咁面對住屋、面對未來嘅方向點啊？佢可以點啊？咁嗰個心入邊好彷徨。主知道佢嘅需要嘅。我求主咧，帶領佢哋咧經過行過最艱難嘅日子。咁最後一件事可能聽落係好老土，但係我一定要講，就係我好希望佢哋能夠認識主，因為當我哋去到主嘅身邊嘅時候，我哋會得到主嘅供應啦，得到主嘅幫助啦，得到主嘅醫治啦。神可以伸手出嚟去帶領我哋走過最困難、最艱難嘅時間。咁我哋一齊祈禱。主耶穌，我哋恭敬嚟到你嘅面前，我哋讚美你，因為你係掌管萬事、掌管人類歷史嗰位神。當洪水泛濫嘅時候，你坐着為王，你在掌管。主啊，求你憐憫好多人，因為一場火災入邊有好多人死咗，有好多家人係好傷痛、好難過。主耶穌，求你安慰佢哋。主啊，當中我哋仍有得罪你嘅地方，我求你親自去赦免，親自原諒我哋。主啊，我哋仍然有詭詐，我哋仍然有貪心，我哋仍然有好多唔見得光嘅事情。主啊，我求你一一都赦免我哋。主啊，佢哋好傷心啊！主，佢哋好彷徨啊！主，我求你用你嘅豐富嘅愛去愛佢哋，去圍繞佢哋，去包圍佢哋，去攬住佢，攬翻佢哋，讓佢哋得着安慰，更加讓你生活重新得到盼望。求你讓眾人都認識你，因為只有喺你裏面，我哋先能夠揾到盼望。主，我多謝你，主，我多謝你。祈禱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求，阿門。